早排呢，因為我哋去食日式串燒中咗伏啊嘛，咁有好多觀眾留言就話：哇，我介紹你去啦，呢度啦，嗰度啦，咁啊非常熱心啊！咁嗰啲地方我已經 mark 低咗啦。另外有一位呢，就今晚約咗我哋嚟呢一度試下啲中式串燒咁話。我哋今晚約咗觀眾嚟食嘢啊，係佢叫我哋嚟呢度試下，因為佢話試過呢都 OK 好味啊。好啊，好，最中意食串燒啊！要唔要啤酒入上鏡啊？啤酒上啊！今日咧係佢帶我哋嚟食呢一個紅明串燒燒烤，咁佢就食過話好食，我哋好期待啊！冇錯，我好中意食串燒。嗰期唔好食嘅，係啊，平反嗰個日本串燒啊！係咪我有一間唔好食，人哋就會推薦10間俾我試？係啊，呢個就又要睇嗰個粉絲對你哋有幾忠誠。就係不師傅一係有得咁樣，咁就可以好翻佢哋嗰個。紅明呢一度呢，除咗有串燒之外，仲有一啲頭盤嘅冷菜啦、餃子啦、熱嘅特色食品啦咁樣。阿安東哥佢呢，一定係好睇得起我哋兩個嘅食量啊，覺得我哋一定係吸塵機咁樣啦。未食串燒啊，就已經嗌咗一大堆食品，份量又唔係細喎。咁嗰啲頭盤啊、炒嘢啊咁，食一半啊都已經飽咗啦。點啊？你食咗咯喎？好香㗎，係啊有蒜頭啦，又有芫茜，當然好香啦。跟住佢嗰啲下邊紅色嗰啲辣椒油其實唔辣，但係亦都有香味。係咯，我見到以為好鬼辣，跟住唔辣㗎喎，咁正。係啊，安東哥睇嚟真係鐵粉嚟㗎噃，因為佢叫中咗2樣飯團好中意食嘅小吃啊，就係皮蛋豆腐啦，同埋呢一份涼皮。當時呢，我都唔好意思講個事實俾佢聽啊，費事佢得戚啊。飯團都中意食呢個，佢以前呢成日去鋪頭呢嗌雞絲拉皮㗎，而家又好啊，有呢個涼拌皮、涼拌粉皮。我見隔離呢啜得好滋味啊，好食㗎，食晒啦佢已經，你睇下。等我陣間啊！哦，哎呀，爬埋啦隻碟，到我自己試下先。好煙韌喎呢個皮。係啊，同埋佢嗰個醬咧都算撈得個味幾好啊！你有冇印象？有啲落咗花生醬咧，好恐怖㗎。佢呢個係芝麻醬 OK 喎，喂。我想補充一下咧，呢個你講得啱，蒜蓉。蒜蓉啊，係蒜蓉豉油，唔係辣椒油，但係好香嘅一種油。好食嘅最好味係佢嗰啲涼皮啊，好煙韌，好煙韌啊，好煙韌啊！唔好忘記食嘢嘅心情咧都好影響嘅。哦，咁你而家係心情靚啦，定係點啊？你食得咁開心，梗係好味啦！睇嚟安東哥真係好中意飯團啊，竟然連飯團中意嘅清炒高麗菜都嗌中咗俾佢食喎。清炒高麗菜係好熱辣辣喎，一定要熱。好唔好食啊？鹹咗少少嗰個醬係啊，但係香唔香啊？炒得香啊！哇！呢個鍋包肉熱辣辣，佢話好好食，卜脆嘅，好脆喎，酸酸味味嘅喎啲好汁啊！嘢喎，冇錯啦！呢個除咗炸肉之外，仲有呢個嘅甜酸哇！汁。哇！佢個酸甜汁一啲都唔起眼㗎，都唔知去咗邊啊，白賴晒嘅，可能係白醋啊，但係都頗多糖分嘅，即係都酸甜得好勁下㗎。佢裡面嘅肉咧就俾面頭嗰個粉包住，好香口好脆，送酒啊一流啊！呢個鍋包肉咧，佢嗰個糖漿汁咧有薑啦、醋啦、糖啦、蒜啦，咁糖嘅比例比較多，酸甜嘅比例亦都好重。嗱，你見到個肉裡面咧就一片豬肉啦，都 OK 㗎，係 OK 唔差嘅肉質嚟㗎。上面即係包住呢一個炸咗嘅脆脆咧，雖然係厚，但係佢好有口感，熱騰騰咁上嚟咧，我覺得係幾好食嘅。係啦，我哋擺咗烏龍啊，傾偈吹水吹咗半個鐘啊，先記得自己原來未入單啊，等咗幾耐啊！其實呢啲要掃 QR code 落單，我真係唔係好中意㗎啦。係啊，是但啦。不過大勢所趨。係啦，好嚟咗呢個羊肉串同埋燒烤高麗菜啊！係試下先。
你被觀眾訪問啊，係咪你心目中嘅菜啊？佢係同頭先嗰個唔同，但係就唔係我心目中燒烤嗰個。係有呢一間好好食嘅。哦，咁啊，你滿唔滿意啊？對於呢個答案？我係非常滿意嘅，因為點解咧？我已經叫咗個嘢啦，咁答案就唔係我決定啦，係佢決定啦，係咪先？好啦，我哋嚟試下羊肉串啊！ OK，起肉嚟咯。呢個係乜嘢啊？豆乾係嘛？哦，豆乾 OK。我想講一樣嘢係好重要嘅，就係個餸一定要好熱，即係好似唔係好夠熱咁樣。啊，唔係我食咗豆乾先。哦。但係雞心咧，我覺得佢做法咧，首先嚟講個雞心咧一定要切邊，如果唔係太厚啦，係咪？第二咧就係個醃料啦，每一家嘅喺多倫多咧，其實佢好多 barbecue， 越嚟越多年青人中意。除咗你話打邊爐之外啦，咁你個燒烤串咧，仲有好多㗎，特別係好朋友一齊聚一聚，飲一飲啤酒，哇，簡直一流！但係咧，呢個醃料亦都係秘製嘅。我覺得 OK 啊。有啲係落多啲辣椒，有啲落少啲。佢已經咧小味精㗎啦。其實好薄㗎，你見到嘛？係啊。我咪睇我哋老闆咩啊？飯團老闆點啊？飯團羊肉串最中意食羊肉嘅人，唔係佢最中意食魚嘅。係食多啖先。佢肥瘦啱啱好，有啲咪好鬼肥嘅。係啊，個粉就係即係差唔多啦，冇乜唔係話好。佢全部都係嗰個粉。係啊，佢係個羊肉都即係真係肥瘦啱啱好咯，呢個同埋都仲好濕潤。熱唔熱㗎？比起呢個熱咯，但係咪最熱嗰處我就唔知啦。哦 ，OK，好。所有嘢都係呢個顏色㗎。好滿足。同埋佢最好有少少肥夾喺中間啊！嗬，係啊，好香嘅食嗰啖肉。咁啤酒唔得啊！我要佢再講過，你再講過啊！你中意睇飯團 make comment 點解啊？我個人嚟講咧，其實飯團同埋果皮咧，我係好中意飯團 make comment。點解咧？因為我知道通常錄咧都係果皮錄嘅，佢咧多數都係慢慢食，咁所以咧令到佢有一個造型就係佢俾嘅 comment 咧係可信性係更加高。我個人我唔知道睇一條片嘅人係點諗，我亦都唔知道你嘅心情會係點諗，但係我只係作為一個 fans， 我係好忠誠去講呢件事。當然啦。所有啲嘢都唔係一個人去講嘅。不如咁啦，你今日爆響口啦，你覺得飯團係點嘅咧？係咪比較得意啊、木獨啊、古怪啊，定係點咧？我覺得飯團咧，佢嘅性格係有佢自己嘅質素喺度嘅。多謝你啊！佢係我哋喺呢個嘅視頻入邊咧，知道佢係中意 outdoor 活動啦，係咪？即係好中意健身啊、攀山啊、涉水、食嘢咧。佢係慢慢咀嚼，好大食嘅。呢個我唔清楚。但係有人認為佢係一個好似魚一樣，你俾乜嘢佢食就食咩嘅人。但係我再講翻轉頭，佢係個 comment 係令我係好更加信服，即係環顧多人都有咁多，我覺得因為佢好少 make comment， 而佢 comment 係真係令我好信服，所以我係每一次咧睇你條片嘅時候咧，反而我唔係睇你嘅 comment， 我係睇佢嘅 comment 多啲。你有冇覺得佢一針到肉啊？講嘢某程度上我 agree 嘅，咁我相信喺視頻啲人都會同意。係啊，我譬如話嗱，佢一嘢就係話忠忠直直啦，忠忠直直中水黑食啊嘛。係啊，佢成日都咁話我㗎。我覺得佢係成日笑嘅。係啊，我成日笑啊。但係佢咧就係好一針見血嗰種，所以咧係好凌厲。如果係我老師或者係我 coach 嘅話，我會好驚。點啊？你又要咩補充自己啊？我喺公司咧，由於我太少講嘢嘅關係啦，咁我好中意 observe 嘢嘅，留意人哋講咩嘅。咁咧，但我一講嘢咧，就突然間成圍台啲人望住我㗎啦。咁跟住我話：你哋做咩啊？你好少講嘢㗎，你一講一句咧，聽完就得㗎啦，你講啦。飯團令我諗起有個武俠小説叫做四大名捕。四大名捕 Yes， 四大名捕入邊有咩朝代㗎？捉賊嘅。咁咧，然後咧有一個叫做冷血，因為冷血咧飲翻杯先。冷血咧其實佢好少出聲嘅，但佢一出聲嘅時候咧，就係真係做咗件事啦。呢個就係令我形容到有乜四個人。我好人都唔講嘅，我一講就買咗個 LV 啊！哎呀，撞鬼咯！我唔理啊，以後邊個約我出嚟食飯，約我同飯團出嚟食飯，一定要好似依家呢位觀眾咁樣，一定要講我同飯團是但講一啲嘢嘅。同埋帶我哋去食新嘢，我唔要 repeat 一啲我食過嘅餐廳嚇。
某間餐廳佢食咗同埋8要肯上次啫嘛。鏡啊嚇，唔肯上鏡冇得出嚟啊！對上一次嚟東記呢，已經係2年幾前嘅事啦。當時我哋仲好中意食佢嘅黃鱔飯。咁近日呢，就有一位從 BC 省維多利亞過嚟玩嘅觀眾約我出嚟食飯。咁我問佢你想食乜嘢啊？俾咗一大堆嘢去揀啦。咁佢就話想試下黃鱔飯。咁我哋就於是乎就嚟咗東記啦。你覺唔覺得個湯好似冇以前咁好飲啊？冇咁濃味咯。係啊冇咁濃味啊多淡咗喎胡椒胡椒多咗但係就冇咗本身以前仲好飲啊！我哋對面咧有一位天氣潮潮嚟嘅觀眾朋友，個就係當日我去溫哥華島，佢叫做維恩人啊，因為佢住喺維多利亞招待過我嘅恩人啊，所以佢叫維恩人。佢唔知佢啱啱先知，而家噴緊飯。係啊，佢好慘㗎。佢話咧，因為喺嗰邊咧，維多利亞嗰邊咧做小中餐，咁我都明白嘅，咁所以就嚟到呢度就乜嘢都好食㗎啦。你講多次。我覺得溫哥華嗰啲中餐好多都好好食係啊喎，甚至乎好食過呢度㗎喎。係啊，我明白啊，但係你要出到嚟，由 Victoria 出去溫哥華，你差唔多係同我搭飛機過嚟Toronto差唔多。哦，咁你點樣？你喺邊度搭飛機上機啊？我喺 Victoria 直接喺 Victoria。哦，直接 Victoria。哇！喺 Victoria 坐飛機過嚟。係啊，個黃鱔唔香啊！咁我都試下先。我個感覺係同以前唔一樣。點啊飯團？好似唔同咗喎。係咯。零頭啊對面，我哋都零頭啊。點解咧？哎呀，我仲帶咗維恩人過嚟添。好食乳鴿，睇下好唔好食？其實都唔使點睇啦，因為所有嘢都好似變得好一般、好普通啊！好似呢個蜜餞金蠔咁樣呢，嗰個汁呢做得好甜嘅，好似啲普通嘅甜汁咁樣啦。咁然後你話金蠔呢，唔係㗎，我諗普通蠔嚟嘅啫，一啲金蠔嘅香氣都冇。個東記海鮮小炒同埋嗰個豬爽肉煲呢，又冇鑊氣啦，冇煲氣啦，冇嚟風味啦，好一般嘅。燒乳鴿都係麻麻地啦，味道又唔夠好，咁個皮都唔係好脆嘅咋，食落口仲係好膩添。咁啊，不過佢13蚊一隻呢，又真係好抵嘅。唔好意思都要講一句噶啦，東記真係同以前好唔一樣啦。咁食咗啲唔好食嘅嘢點算呢？尤其是我仲要帶山長水遠由 BC 省嚟到呢度嘅觀眾。食咗啲咁嘅嘢，咁點算呢？咁我就諗起附近有間糖水鋪，我哋不如去食啦。行去買糖水之前見到滿足呢，仲有油炸鬼，係佢最後一批炸完，咁啊準備收鋪噶啦。維多利亞邊有鮮炸油炸鬼啊？梗係要食翻條先啦。我想食到啲好食啲嘅嘢，嗬？油炸鬼仲開心啊，係咪啊？飯團。係啊。生飛枝都要食係咪啊？爛嘴生飛枝都要繼續嘅。要食翻啲嘢補數噶嘛，係咪啊？係啊，爛得唔正。好驚訝係咪啊？30蚊咁多嘢啊？係啊。哦，佢啊。我見過你見過我拍係咪啊？係啊。咁嗰時又冇痕啊？即係甜品你嗰陣時睇完有冇話？哎呀，有得嚟食就好啦。好食喎，唔係好甜喎。係啊，非常之清甜。好食啊！而家甜品嘅最佳就唔係好甜，係啊。甜品。金句 Golden Rule。對亞洲人啫喎，係你試下同個白人咁樣講。糖水鋪呢，我就唔介紹啦，我之前已經拍過影片介紹過啦嘛，相信好多觀眾呢都已經睇過啦。喺呢一度呢，我好多謝安東哥同埋呢阿維恩人同我哋一齊食咗晚飯，傾偈講笑，直接講下食後感啊咁樣。做人呢真係好簡單嘅，開開心心就得噶啦。